好，經過我上個鐘嘅努力，而家終於搞掂。咁佢嘅問題就係呢個部分冇電過嚟。頭先檢測咗係呢個部分嗰啲電去到呢個位置斷開咗，而家重新接駁咗。係啦，咁就而家就問題已經解決咗。雖然問題解決咗，但係我唔識用，要等個老細過嚟試試機先，試咗機冇問題先裝翻落去。係而家應該係加熱緊，因為見到溫度係60度，但係點用咧？唔識用，都係唔好撳胃口啦。因為就維修嘅係我哋對線路結構係好有信心嘅，但係對於使用方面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都係文盲嚟嘅。雖然我哋係對呢裏邊嘅結構係好清楚，同埋知道佢嗰個運作同埋啟動嘅數量，但係始終對於嗰個程式嚟講嘅話咧，因為可能客戶自己已經 set 咗啲程式啊、時間啊、溫度啊嗰啲落去，所以如果我哋隨意搞嘅話咧，會搞亂客戶，咁就會導致到客戶使用好唔方便。所以一般我哋只係負責維修，就做翻維修嘅嘢。至於調試啊、測試啊裏邊嘅嘢，我哋基本上就唔會搞嘅，因為費事搞亂咗，大家都麻煩啊嘛。好啦，維修焗爐、維修蒸焗爐、維修商用蒸焗爐。呢個焗爐係太平洋嘅，呢個 model 係咩3點係嘛？45752啊，係啦。咁而家就等佢溫一陣先啦，溫一陣睇下個情況係點先。而家都去到90度、91度。咁睇落去應該冇問題啦。去到100度冇問題嘅話，就叫客戶過嚟再測試一下。因為我測試嘅話就已經 OK 嘅。